耶穌過去的時候，看見一個人生來是瞎眼的。門徒問耶穌說：拉比，這人生來是瞎眼的，是誰犯了罪？是這人呢？是他父母呢？耶穌回答說：也不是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顯出神嘅作為來。趁着白日，我們必須作那差我來者的工；黑夜將到，就沒有人能作工了。我在世上的時候是世上的光。耶穌說了這話，就退垂抹在地上，用垂抹和泥抹在瞎子的眼睛上，對他說：你往西羅亞池子裏去洗。西羅亞翻出嚟就係奉差遣。他一去一洗，回頭就看見了。他的鄰舍和那素常見他是討飯的，就說：這不是那個坐着討飯的人麼？有人說是他，又有人說不是，卻是像他。他自己說是我。他們對他說：你的眼睛是怎樣開的呢？他回答說：有一個人名叫耶穌，他和泥抹在我眼睛，對我說：你往西羅亞池子去洗。我去一洗，就看見了。他們說：那個人在哪裏？他說：我不知道。願神祝福佢嘅話語。各位弟兄姊妹，你今日有冇滴眼藥水啊？有啊，太好啦嚇！咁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我都眼睛蒙蒙嘅喎，睇唔到嘢喎。特別朝頭早咧，好多眼裏邊有好多即係安裝嘅嘢啊，所以你朝頭早要洗面，捽下隻眼啊嘛，係咪啊？所以咧睇嘢你要清楚咧，就要滴眼藥水啦啊！如果真係唔得嘅咧，咁啊靠下呢個啦，呢個得唔得㗎？呢個唔係我嘅，所以都係唔得。好。同大家開條少咧，我哋今日講一個信息係好重要嘅，就係話咧我個題目係叫做開啟屬靈嘅眼睛，開啟屬靈眼睛。咁喺呢個題目裏邊咧有兩三個詞句咧要注意嘅。首先我哋知道咧乜嘢叫屬靈先，乜嘢叫屬靈先啊？第二咧就係話點樣開啟屬靈嘅眼睛呢樣嘢啊。咁所以咧我哋今日透過呢個嘅事情咧呢個記載咧，我哋去睇下或者去深入去探討一下，我哋分享一下話點樣係可以係開啟我哋屬靈眼睛，或者屬靈眼睛呢方面有咩嘅教導嚇。咁所以咧今日開始呢個故事，頭先睇過啦。就喺約翰福音嘅第9章裏邊，第一個我會睇到咧，就係話咧，原來呢個故事咧係要彰顯上帝嘅大能啊，神嘅大能同埋神嘅榮耀。嗱，我哋睇睇第9章嘅第1同第2節咧，佢話耶穌去嗰度嘅時候咧，見到一個生來係瞎眼嘅人，大家知道咩叫瞎眼啦？俗一啲講就係盲咗隻眼嚇，睇唔到嘢噶。咁第2節你哋話就耶穌就問佢，門徒就問佢啦，因為咧問佢咩啊？佢話拉比即係老師啊，老師咁呢個人佢生來係瞎眼嘅，究竟點解佢會盲嘅咧？係咪佢父母有罪而使到佢嚟盲嘅咧？咁樣嚇。咁喺當時一個猶太嘅文化裏邊咧。當我哋有啲咩嘢唔妥，或者有啲咩辛苦挑戰嘅時候咧，都會諗到個罪嗰個問題。如果呢個罪嘅問題咧，可能就係自己犯罪啦，或者咧可能咧係父母嘅罪帶落嚟啦。嗱，咁今日我哋都有同樣嘅觀點噶喎。你肚痛咧，可能因為你食錯嘢。咁點解食錯嘢咧？因為你食啊嘛。個問題就係你嗰度啊嘛。你唔食錯嘢啦，咁咪唔會痛咯，係咪啊？咁啊唔係喎，你唔知道嗰啲嘢乾唔乾淨嘅喎。你去個餐館以為好乾淨，結果原來有老鼠喺廚房嘅喎。我哋睇到咧，未必因為你嘅犯錯而受罪，但係當時嘅文化嚟講咧，第一樣嘢就會諗，因為你犯罪所以錯。因此嗰啲門徒咧
第一樣問：呢個人生來就係瞎眼嘅，會唔會係因為佢嘅父母嚟使到佢呢個盲咗隻眼嚟受罪咧？咁樣咁，但係咧，耶穌點講啊？耶穌咧就讓當時呢個文化呢個嘅觀點咧係完全改變咗落嚟。因為耶穌話喺第3節，佢話呢個人呢個咧唔係呢個人犯罪，亦都唔關佢父母嘅事，唔關佢自己，唔關父母事。目的係咩咧？要將神嘅榮耀顯出嚟。我哋會喺呢度會馬上諗下，究竟嗰個盲點樣將神嘅榮耀顯出嚟咧？究竟佢犯罪點可以將神嘅榮耀顯出嚟咧？跟住落嚟咧，就引導我哋進入呢個故事嘅重心裏邊。耶穌點樣醫好咗呢個盲眼嘅人啦？因為耶穌嘅能力係全能嘅神，佢可以醫好咗人所有嘅疾病。只要上帝願意，任何疾病都係醫好。呢個就係將神嘅榮耀顯出嚟。耶穌將呢個盲眼嘅人醫好，就係想讓人哋都知道，讓別人都睇到上帝係真係嗰位又有能力嘅大能嘅神，同埋咧上帝有榮耀嘅嚇。咁喺呢度咧，我哋知道咧，原來上帝耶穌透過今次嘅事咧，佢係要將上帝嘅能力顯出嚟，就係話咧要將神嘅呢個作為佢所做嘅咧，讓人哋睇得到，顯露喺眾人嘅面前。呢句話咧就係好證明咧，就係話當時有啲傳統嘅諗法，你犯罪，因為你原本你係一個罪人，所以你有受苦呢樣嘅概念咧，唔一定啱。傳統好多時都唔一定啱嘅，傳統嘅嘢未必係啱嘅，因為咧要你將你個傳統係打破。嗱，我哋嚟自香港嘅，大家知唔知道有叫黃大仙啊？知唔知啊？有冇去過黃大仙咧？我咧就去過，因為我係佢嘅契仔。唔關我事，唔關我事，因為咧我媽媽響附近嗰啲鄰居個個都要拜黃大仙嘅喎。你有個黃大仙節啊，你知唔知啊？有冇聽過？要帶嘢去嘅噃。咁我啲隔離鄰居個個都去啦，咁佢咪去咯。去咧咁就話，佢話，你將個仔契俾佢啦，佢會幸福多啲㗎咁樣。咁我媽唔識㗎嘛，傳統話俾佢聽，我咪跟咯。於是乎就將個最好嘅仔啦，咁就契咗俾佢啊。咁但係我就完全唔知嘅。我跟我媽媽去嗰度咧，見到咧就烏煙瘴氣，我眼都蒙晒，因為嗰啲煙好多嘅。嗰三支嗰啲嘅一柱擎天嗰香咧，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嚇？有3支好勁嘅，喺門口嘅一個大嘅盤喺度，因為好多啲煙灰咁樣，三柱擎天。然後啲人咧個個都帶一紮紮嘅香去嗰度燒噶嘛，咁個個都烏煙瘴氣。咁我見到哇，當堂即係眼濕濕啦，都係唔係我感動，嗱，因為眼濕濕，啲煙焗到我。傳統咧好多時咧都唔能夠係好正確嘅指出嚟，好多時咁所以耶穌咧就係透過今次呢個醫治咗盲呢個人咧，係將傳統嚟打破，話俾我哋聽，唔係傳統啱嘅，係耶穌佢嘅大能。喺呢一度咧，佢話咧呢一個人係生來瞎眼，即係生來就盲噶啦。咁生來盲嘅，即係話佢從細都未曾睇過嘢，睇唔到嘢噶啦，一出世已經睇唔到嘢啦。而耶穌係主動嘅去揾咗呢個盲眼嘅人嚟醫佢，證明咧我哋嘅神係好有憐憫嘅。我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到另外一個耶穌醫癱咗嘅人，係咪？嗰個人根本唔認識耶穌嘅，但係耶穌見到佢咧，佢話你想唔想得醫治？係耶穌主動去揾佢嗰啲甚至乎唔認識耶穌嘅人去醫治佢。各位弟兄姊妹，你記唔記得你未認識耶穌之前，有冇經歷到耶穌嚟主動揾你？有冇經歷到耶穌嚟看顧你？嗱，我話俾你聽，我經歷都係一樣。耶穌未人認識我之前咧，
耶穌已經主動去揾我。佢點揾你啊？唔係好似故事裏邊講得咁 dramatic。咧透過我嘅朋友為我禱告，咧透過我嘅朋友嚟關心我，透過我朋友咧係你係教會啦，你係認識我呢個神啦，咁樣嚟主動揾我嘅。我諗我都同大家講過個故事，就係我當時我喺美國讀書嘅時候係乜嘢都唔信嘅，啱啱嚟乜嘢都唔信，又冇人煮飯俾我食啦，咁所以咧有嗰啲弟兄姊妹，有啲教會嘅弟兄姊妹話羅牧師，當時唔係羅牧師嚇，Thomas 仔咁樣嚇，咁佢話你嚟教會啦咁樣，我有咩好處啊？有飯食嘅喎。原來當時嘅聚會咧嚇，阿余太都知道啦。我哋以前喺個教會咧，係每一星期日咧都有飯食嘅。咁我一個學生又冇飯食，又唔會煮飯，既然有咯，咁咪去咯，係咪啊？咁慢慢吸引咗，就進入咗呢度。咁我咁講咧，就係話俾大家聽，甚至乎我哋未曾認識主之前，耶穌已經透過唔同嘅方法嚟尋找你。嚟呼喚你，咁所以咧，耶穌就喺呢一度醫治咗呢個盲嘅人咧。其實耶穌主動嘅去揾佢呢個人嗱，喺呢個第4節同埋第5節，佢咁講，佢話咧，趁着白日，我們必須做那差我來者的工，黑夜將到，就沒有人能做工了。我在世上的時候是世上的光。剛才你睇個讀經嘅時候咧，係第5節咧係冇嘅，因為有啲古卷裏邊係冇呢句説話，就話咧解經家佢哋話咧，呢個係約翰佢當時係後來加咗上去呢個説話，加上去咧就係更加顯明咗呢句第4節嗰個嘅作用。其實咧，如果你將第4節第5節抌咗佢咧，整個故事都冇乜關係嘅，因為咧都好唔連貫嘅。咁但係我哋會諗，點解喺第4節第5節喺呢個經文裏邊咧咁樣？原來有原因嘅，因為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在白日嘅時候做工，需要在能夠可以有能力嘅時候，就要將福音傳出去。所以呢2節喺呢度加上去咧，就係特別強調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咧，真係需要趕快去傳福音，趕快傳福音，因為趁着能夠白日咧，你就要去做工啦，就係要傳福音啦。嗱，今日而家開始已經秋天㗎啦，秋天你會唔會做花園咧？唔會啊嘛，夏天啊白日嗰時你先會做啊嘛。所以而家秋天慢慢咧，你已經開始收起啲鋤頭啊，收起啲鏟啊咁㗎啦，因為已經係開始慢慢黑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做嘢嘅時候咧，就一定咧係要趁住有能力咧，有資源啦，有好嘅環境去做嘅。咁喺呢度講佢話，趁住白日你就要做工，因為咧佢話耶穌係世上光，而係世上光嚟咧，否則嘅話呢個世上嘅黑暗咧就會 cover 咗啦，就會遮蓋晒。咁樣話俾我哋聽，原來咧呢個世界上有2個勢力嘅。呢個宇宙裏邊咧有2個嘅勢力，一個咧就光明勢力，一個就黑暗勢力。光明嘅勢力就黑暗勢力咧喺度對壘嘅。有光明嘅咧就冇黑暗，有黑暗咧就冇光明。我相信呢個嘅教導或者呢個嘅道理好清楚啦。喺黑暗裏邊，當少少光一進入去嘅時候咧，整個房間嘅黑暗都會被照亮。所以光同埋黑咧係唔能夠同時出現嘅。喺我哋嘅生活環境裏邊，如果我哋喺黑暗嘅日子裏邊，我哋就睇唔到光噶啦。點解用盲眼呢個人嘅故事咧？因為盲嘅人係睇唔到嘢嘅。喺我哋嘅世界裏邊係完全黑暗嘅，完全黑暗，根本就可以講伸手不見五指嘅。咁當光嚟到咧，佢哋就可以透過佢嘅眼，如果係好嘅話，就眼角膜冇問題咧，就可以睇到光。但係如果佢嘅光嚟到佢呢度都係唔好嘅話咧，都係睇唔到㗎。咁所以呢個天生嚟嘅盲嘅人咧，佢其實附近係有光，
只不過佢呢度有問題睇唔到。但係耶穌今日就要響大家面前將佢呢個眼裏邊嗰啲問題處理，以致到佢睇到上帝嘅光。聖經話俾我哋聽，原來咧世界上有兩個黑暗，有兩個勢力，一個係光，一個係暗。注意咧就係話咧，我哋一直都係話，究竟你想響光好啊，定響暗好啊？大家你想響黑暗裏邊生活啦，定響光明裏邊生活啊？梗係光明啦，冇人講想黑暗噶嘛，係咪啊？有邊個真係想黑暗裏邊生活噶？冇噶嘛。我最怕黑嘅，我最怕喺山窿裏邊要摸下嘅。所以咧，我有個手機，一嚟黑咧，我即刻攞個電筒出嚟照。因為光你先至睇到有好多嘅好處，包括溫暖啦，包括照明啦。你睇到前面嘅道啦，點樣行啦？啊，讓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光明裏邊點樣去生活啦。光亦都睇到色彩嘅喎，係咪啊？黑啊睇唔到嘅，都係一種色，黑色。但係如果光咧，乜嘢顏色都睇到噶，五光十色啊，任何嘅顏色。所以今日我睇到大家好漂亮啊！點解你漂亮啊？因為有光嘛。我睇到你哋有紅啦，有紫啦，有黃啦，嚇，好漂亮。因為有光啊，在光裏邊咧，你係得到溫暖；在光裏邊，你係得到祝福；在光裏邊咧，你得到保護；在光裏邊咧，你唔怕黑暗俾你嗰個嘅殘害啊！所以咧，耶穌佢話喺呢度加咗呢兩節，聖經加咗呢兩節就係話，我要趁着白日，我哋要做工啦。否則嘅話咧，黑暗嚟到你就做唔到工啦嚇。而家我哋睇到有啲人咧，真係願意喺黑暗裏邊做工嘅。我哋好遺憾，知道佢哋咧情願喺黑暗都唔喺光裏邊嘅。有啲人見到光咧，佢驚嘅。我唔知點解，亦都冇辦法去理解。但係有啲人真係見到光咧會驚嘅。有時我哋見到一啲情況，我哋覺得好可憐，唉，佢哋唔應該咁嘅。但係咧，反而咧好中意喺嗰個地方嚇。好啦，翻嚟呢度咧，我哋就話今日呢個盲嘅人得到醫治，其實喺當中咧有幾樣重要嘅因素，我哋要注意。首先咧，我哋會睇到咧呢個盲嘅人咧係順服，有順服嘅信心，佢就得到醫治啦。所以順服嘅信心就係話耶穌叫佢做乜嘢，佢就去做，而相信耶穌所講嘅說話，所以咧佢就可以得到醫治啦。嗱，喺邊度睇到啊？我哋睇第6節同埋第7節啊。耶穌同佢講，佢話啊，耶穌好特別啊，呢個用啲口水嚇，叫唾沫啊嘛，即係口水啦，又溝一啲泥喎啊！嗰啲泥咧就好似我哋整包嗰時咧，咪有啲粉啊、啲水咁樣出咗一嚿，咁你就抹響個盲嘅嗰個人嗰個眼裏邊，抹咗佢啊，然後咧就同佢講啊，你往呢個西羅亞池去洗啊，西羅亞池就奉差遣，意思話你整完之後咧就去嗰個池裏邊洗隻眼啦咁樣。嗱，其實多餘嘅，唔需要嘅。耶穌需唔需要做呢樣嘢去醫治個眼啊？唔需要噶。耶穌一講說話啊，你即刻睇到，即刻睇到噶。咁但係耶穌要攞嗰啲哇好邋遢嘅口水 saliva 咧，好多菌噶嘛啊，好多邋遢手水，再加上啲泥啊嘛，更加污糟啊！咁放喺個眼裏邊喎，咁同佢抹喎。到呢個動作咧，其實可以講咧不需要嘅。耶穌唔需要嘅。咁但係點解耶穌會咁做咧？點解耶穌會咁做咧？嗱，我哋知道好多女士都好中意化妝噶嘛，係咪啊？好中意扮靚噶嘛。女為悅己者容，所以弟兄你好開心噶，因為咧女為悅己者容，為你而化妝啊。所以咧你要買化妝品咧唔好慳啊，唔緊要噶，用買多啲咁啊，你要享受多啲嘛。咁啊好中意咧扮靚噶。咁但係咧盲嘅人咧，你話佢呢個盲嘅將啲泥啊，將口水撈埋放喺面度，你敢唔敢先？你自己就唔敢啦，起碼係嘛？哇！明知咁污糟咁啊，放喺眼裏邊，呢個咧已經係即係佢讓你咧係感覺到，誒唔
唔得啊，唔得啦！我哋人咧覺得以為得嘅嘢咧未必得，人以為唔得嘅嘢咧反而得。嗱，係因為耶穌去做咗，耶穌將呢個眼啊、嗰啲泥啊同埋啲口水放落去，本來你冇辦法可以想像一個最邋遢嘅方式，就用呢個方式可以叫你得到醫治。仲有佢要行動嘅喎，耶穌話你要去西羅亞池洗喎，佢唔係話企喺呢度有盆水你去洗啦，唔係嘅，佢叫嗰個盲嘅人你去嗰個池裏邊洗啦，洗完之後你就睇得到。佢要行嘅，要行動啊！你行動咧，其實同你嘅信心係有關係。你唔相信耶穌咧，你唔會走去洗嘅，你唔會做行動呢個動作嘅。所以因為你信，你先至去。因此咧，我哋睇到呢個盲嘅咧，佢有信服耶穌話語呢個嘅信心，用佢行動嚟表達到佢呢個信心。走去個西羅亞池嚟洗佢隻眼。各位弟兄姊妹，真係嘅，你相信有神蹟嗎？我信，我信。不過你永遠都唔會行動嘅話，就好難睇到神蹟喺你身上㗎。你要信，再加上行動，唔係代表你信咗之後你唔做咧，你就會得到啊！我哋中國嘅孔老夫子話係咪唔記得係咪佢講啦？都唔記得噏乜添。佢話咧，如果你信又唔行咧，就等於不信啊嘛，係啦。意思大概嘅係多謝師母。知而不行，等於不知。你知道你唔去行，你等於唔知啦，係咪啊？係咪孔老夫子講㗎？唔知啦，我都唔知道。不過有呢個説話，話你知道你唔做，等於你唔知。你信，但係你冇行動咧，等於你唔信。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常常話信唔信耶穌？答案咧90%以上，我信，我信，我信耶穌，我信耶穌。但係我哋再問一句，你點樣表達到你信耶穌啊？跟住咧就冇乜嘢好嘅，即係正確嘅答案就我做呢啲耶穌叫我做嘅嘢比較少。所以我都鼓勵大家，我哋要用順服嘅信心嚟見證耶穌喺我哋身上，因為呢個就係耶穌透過你可以做嘅大能。嗱，呢個口水其實咧唔乾淨，呢個嘅泥其實唔乾淨。耶穌就喺呢個你冇辦法諗到呢個環境情況之下，就彰顯到上帝嘅大能、上帝嘅神蹟。其實整個神蹟咧，就話上帝嘅工作，而上帝嘅工作咧，亦都需要你去配合。其實聖經裏邊都有差唔多一個故事，喺舊約裏邊有一個將軍，佢叫做乃曼，記唔記得乃曼啊？佢成身生咗毒瘡，當時呢個將軍咧，呢個大元帥嚟㗎，佢係服侍嗰個國家叫亞蘭，亞蘭王嘅一個大嘅元帥。當時亞蘭王咧係強國嚟嘅，將以色列咧打敗。以色列國係手下敗將，而亞蘭王咧係一個即係統治緊佢，去強權壓制佢嘅。咁所以喺呢個大將軍咧，去到以色列咧，其實好威水嘅，好威風嘅。不過呢個大將軍有問題，成身生咗啲咩大麻風。生大麻風以當時個標準嚟講咧，就係佢即係要佢開拱開佢嘅，唔能夠靠近大麻風嘅。佢哋相信大麻風會傳染嘅噃，你點一掂佢咧，可能你都會受咗大麻風菌嘅。而咧會放響一個叫做 isolation camp 啦，即係嗰啲集中營裏邊嘅。嗰啲大麻風人咧就冇得醫嘅，當時有大麻風咧掟晒向集中營，然後等佢自生自滅嘅啫。呢個咁有權柄嘅人，咁有威望嘅人，竟然長咗一身嘅大毒瘡、大麻風。咁你估佢有冇人揾人醫啊？梗係有啦。咁亞蘭國裏邊揾啊揾極都揾唔到醫生可以醫到佢。結果佢有一個婢女咧，就話：我知道以色列國有個先知啊，你或者去揾下佢啦咁樣。嗱，如果你係亞蘭王呢個手下嘅大將軍乃曼，聽到呢個，
哇，去嗰度掂唔掂㗎？我哋亞蘭國咁大都揾唔到人，以色列國係我手下敗將，佢可以醫到我咩？會唔會覺得佢開始已經有種驕傲啊？去揾佢，咁當然啦。聖經話俾我聽，後來咧，佢果然真係去揾佢啊，因為佢個婢女咧講啲説話咧啊，好似激將法一樣又好，鼓勵又好，真係走去揾佢。咁就先知叫做咩？以利沙呢個先知咧，就話好啦，好簡單啫，你去咩咧？去呢個約旦河啊，沖涼沖7次啦，咁樣沖7次落去約旦河。咁呢個乃縵初頭佢唔信喎。乜約旦河好啲咩？唔係約旦河唔係好污糟嘅咩？點解我要去嗰度洗啊？同埋你係邊一個啊？點解我要聽你話？雖然你話係以色列國先知啫，不過你哋個國家咁弱小，俾我哋打敗嘅，乜我要聽你説話咩？當佢好驕傲嘅時候，嗰個僕人就話：佢話先知叫你做嗰樣嘢都得，點解先知叫你去洗一洗身，你唔肯去咧？咁樣講咗之後，乃縵將軍果然去咗，洗1次唔夠，2次唔夠，洗到第7次，哇！光脫脫、滑捋捋，好似 BB 仔啲皮膚一樣，醫好晒佢身上嘅大麻風，就係好簡單啫，就係去聽話，去行動，信先知所講嘅嘢，走去約旦河洗沖涼沖7次。各位弟兄姊妹，上帝叫你向行去做嗰樣嘢，你會唔會拒絕呢？如果真係叫你去做呢一樣嘢，而你冇辦法可以去想像係可以嘅話，你會唔會去呢？嗱，舉個例，上帝叫你今日走去非洲傳福音，如果真係嚇，你會唔會考慮呢？上帝如果話今日你去嗰度，因為嗰個地方有好多人嘅需要，正需要你嘅幫助，你會唔會去啊？我哋有好多時候，我哋講傳福音去邊度啊？唔知道。但如果上帝叫你，你會唔會去呢？求主嚟幫助我哋，求主嚟提醒我哋，只要我哋透過行動，可以見證到我哋對上帝信心，對上帝嘅順服嚇。因為呢，所有嘅神蹟都係有一個目的嘅，所有嘅神蹟都係見證耶穌係神，耶穌係神。每一個神蹟都有一個叫記號，我哋英文叫 sign， 一個記號，記到呢個神蹟，表示呢個咧係神嘅作為。今日我哋睇呢個神蹟，睇醫好咗盲呢樣嘅神蹟，就係一個記號啦。一個從來睇唔到嘅人，睇唔到嘢嘅人，佢可以睇得見，就係上帝嘅作為，上帝嘅神蹟。因為人好多時候，我哋真係睇唔到嘢噶，就算係我哋有眼嘅咧，都係叫無珠啊！有冇聽過？有眼無珠，冇珠啊睇唔到，係咪個眼珠啊？你透唔過眼珠咧，睇唔到啲光，睇唔到嘢。有時我哋睇，以為佢隻眼係開嘅，結果係盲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注意係咩咧？每一次上帝所做嘅嘢，所講咧，都係有個原因。呢個 sign， 呢個記號咧，係表示指向耶穌，就係我哋嘅神，係我哋嘅主啊！佢用呢個咁特別嘅方式嚟醫好呢個盲嘅人，使到佢嘅眼可以開啓，可以睇得到。整段嘅經文咧響第10節、第11節啦嚇。我哋頭先睇過嘅就係話咧，佢去叫呢個人去擘去開眼嚇。咁開眼之後咧，咁嗰個人就喺度話喎，因為咧佢嗰啲朋友咧同佢講，佢話：哎呀，你個眼點樣開㗎咁樣？因為平時佢啲朋友都知道咧，佢係盲嘅，一向都知道佢係睇唔到嘢㗎。但係忽然間睇得到喎，佢就好驚訝㗎。啲朋友就話：咁你個眼點樣打開㗎咁樣？第11節佢就話啦，有一個人叫做耶穌，咁咧佢用呢啲好污糟嘅泥啦，用啲口水啦，就放眼裏邊，咁啊跟住咧叫我去呢個西羅亞池去洗，咁我洗完之後咧就睇見啦咁樣。
咁咧就話俾佢啲朋友聽啊，呢個就係顯出上帝嘅係超乎人所能夠想像嘅醫治方式。有一句説話，人嘅盡頭，下一句，神嘅起頭。我哋知道，當我哋人去盡晒所有辦法嘅時候咧，神就在工作啦。今日我哋都聽到一啲朋友啊，佢哋醫治佢哋身體軟弱嘅時候，我走遍大江南北，我揾咗好多嘅醫生都醫我唔到，我用盡我嘅家財都用晒啦，都係醫我唔到。但係神可以醫得到，真係㗎。響我哋人嘅盡頭冇辦法去嘅時候，就係神嘅起頭啊！神就可以喺嗰度起頭。而呢個盲嘅，佢真係呢一生，佢從來冇諗到可以睇得到嘅。佢自細已經睇唔到噶啦，好大個啦，而家點可能睇得到？佢冇諗到睇得到，但係神蹟就喺身上發生，因為上帝要點咧？打開佢嘅眼睛，唔單單係醫好佢身體上眼睛嘅疾病，更重要咧就醫好佢屬靈個眼睛啊！要打開呢個人去屬靈嘅眼睛。嗱，頭先一開始我哋會問一個問題：乜嘢叫屬靈啊？點樣叫打開屬靈嘅眼睛啊？嗱，呢度咧就進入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教導。我相信呢個教導咧係會使到我哋咧對屬靈啊呢個嘅觀念咧係更加深切嘅。首先我哋聽見話屬靈咧，我哋叫做保守派又好 concern 又好，我哋聽見靈咧已經驚咗噶啦。靈啊，會唔會叫我攤地啊？要唔要我發狂咁叫啊？呢啲係咪叫屬靈啊？咁樣話俾大家聽，唔係。呢啲外表嘅嘢咧，可能係人哋做俾你睇嘅啫。真正嘅屬靈咧，係你裏邊知道嘅。所以今日呢一段咧係好重要嘅教導。請等陣間咧，你打開你個手機，影幅相嚇。呢幅相咧係我響查去準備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揾到好重要，亦都係整章約翰福音第9章最精彩嘅一個環節，唔好錯過喎。最精彩嘅，我發夢都發過去㗎啦啊！所以咧，你大家要知道，特別我哋乜嘢叫屬靈咧？其實呢個問題咧，好難去一句説話講得出嚟。不過簡單嚟講咧，就係話你係屬於上帝，屬靈嘅，你係屬於上帝。你屬於上帝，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會透過人嘅唔同嘅詮釋啊，唔同宗教或唔同派系嘅睇法。屬靈啊，你一定要大叫㗎，屬靈啊，喺度跳舞㗎，屬靈咩？其實唔一定㗎，因為佢係佢嘅詮釋。真正嘅屬靈咧，好簡單，就話你屬於上帝嘅人，你屬於上帝啊。咁屬靈嘅人咧我哋睇到今日耶穌佢介入咗呢一個盲眼嘅人呢個嘅新即係處境嚟幫佢睇得到。咁而最精彩咧就話耶穌點樣將呢個呢個盲眼嘅人打開佢屬靈嘅眼睛。整章約翰福音第9章，我哋睇到整個故事嘅脈絡咧，就係話一步一步一步，呢個盲眼嘅人可以從佢唔認識上帝，以至到最後佢稱耶穌係主。呢個請你打開手機啊！如果你中意嘅話，將呢幅影咗佢，大家可以可以以後咧去重新去思考一下，整個眼睛屬靈眼睛被打開嘅過程，整個嘅過程係一步一步嘅進入嘅。首先咧，我哋睇到第一步咧，就係話呢一個人啊，呢個被盲眼嘅人咧，喺第11節，佢係認識耶穌只係一個人嘅啫，因為佢嘅話嗰個叫耶穌嘅人注意喎，佢嗰耶穌嘅人，佢用啲泥嚟抹我嘅眼睛。
所以喺當時嗰個階段咧，呢個盲眼人只認識耶穌係一個人嘅啫。同時今日亦都好多人咧認為耶穌係一個好有名嘅拉比啊，一個好好嘅人啊，好良善嘅人嚟嘅啫。佢唔覺得耶穌係神。但係跟住落嚟去到第17節嘅時候咧，佢進一步呢個人認識耶穌係一個先知。17節佢話佢係一個先知。睇唔睇見佢已經即係個脈路已經進步咗，由人變成先知啊！跟住去到後來嘅33節，更加深入嘅體會到，原來耶穌係從神嚟嘅。因為佢33節佢話，如果呢個人啊唔係從神嚟嘅，佢乜嘢都做唔到嘅。第9章33節，佢話耶穌，如果耶穌唔係從神嚟嘅咧，佢就乜嘢都做唔到啊！各位弟兄姊妹，睇唔睇到有深一層對耶穌嘅認識啊？從神變成先知，然後知道呢先知係從上帝而嚟嘅。呢個人啊係從神而嚟嘅。最後一個最高潮啦，就係話咧，佢最終去接受咗、承認咗耶穌就係神嘅兒子。你睇到第35節到第38節嗰度提到嘅啊，佢話主啊，我信。就係話咧，對住耶穌講，呢個盲眼嘅人對住耶穌話：主啊，我信。稱呼耶穌唔係人，稱呼耶穌唔係先知，當然亦都係人有啲先知。不過更加重要嘅，稱呼耶穌係主啊，主啊，我信。就拜耶穌，將佢自己完全降服喺耶穌嘅前邊。但係因為佢認識知道耶穌就係神。睇唔睇見個進程啊？人對個眼睛睇唔見，特別係屬靈眼睛睇唔見，因為佢唔知道佢信嘅就係神。而佢呢度一步一步，佢嘅眼睛係一步一步打開，要到最後呢個盲嘅人，佢認識到佢所面對呢一個就係嘅神，係完全從屬靈嗰個角度去睇。因為透過人嗰個嘅觀點咧，係睇唔到呢啲嘅。睇唔到上帝嘅神性啊！睇唔到咧，原來咧係耶穌就係神嘅。你要靠聖靈嚟幫助你去進入，以至到你真係在神面前你降服。降服咩啊？主啊，我信。主啊，我信。講得出呢個說話唔簡單噶。主嘅意思係咩咧？我將我自己所有嘅係降服喺神嘅面前，降服喺主嘅面前。因為佢係我嘅主，我係佢嘅僕人。神係我嘅前邊，佢話乜嘢，主人話乜嘢，我做就要做乜嘢。當時嗰個奴僕嘅制度咧，主人要你生你就生，主人要你死就你死，主人咧要你娶呢個就娶呢個，主人要你嫁嗰個要嫁嗰個，你係冇自由權嘅。因為當時嗰啲僕人咧，整個咧已經賣咗俾個主人噶啦。呢個嘅關係，不過耶穌係你嘅主，佢唔係要你去死噶。耶穌係你嘅主，因為叫你更加享受響耶穌裏邊嘅豐盛生命嘅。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你睇唔睇見啊？嗰啲人如果願意接受耶穌係佢主嘅話，佢就得到耶穌嘅醫治、耶穌嘅祝福。相反嚟講咧，你唔接受咧，我哋睇到嘅喎，喺呢個聖經裏邊咧。睇到有一班人咧，佢唔接受耶穌係主，佢唔覺得耶穌係佢嘅神啊，咁反而呢班人咧睇唔見喎。如果佢唔接受耶穌係神，唔接受耶穌係主嘅話，佢個心靈眼睛打唔開嘅話，只係從人嗰個角度去睇嘅話咧，反而睇唔見耶穌嘅神性喎。因為喺當時有一班人喺側邊，嗰啲係法利賽人，見到耶穌醫好呢個盲嘅人，於是乎對耶穌嘅身份有一種挑戰啊！嗱，我哋睇下第15節同埋第16節啦。呢班法利賽人就問啦：你眼點樣睇見㗎？咁樣，個盲嘅就同佢講，佢嘅人咧就佢將啲泥抹喺我眼上邊，然後叫我去洗，我就睇見啦。16節，法利賽人中有人話：呢個人唔係從神嚟嘅，因為佢唔守安息日。你
點解咁講咧？咁我都要解釋一下。所以安息日當時嘅呢個律法咧，你安息日係唔可以做嘢㗎。安息日咧係乜嘢都唔可以做㗎，煲水都唔得嘅，你只可以係安安息息唔係就乜嘢都唔做嘅7日有一日安息日咁咧就呢一日咧，你連煮飯都唔得㗎喎，連買餸都唔得㗎喎。咁所以咧安息日係乜嘢都唔可以做嘅。咁呢個法利賽人就話：安息日點可以醫人啊？咁樣，咁你咪破壞咗傳統咯，破壞咗規矩咯。本來你係唔可以做噶嘛？點解呢個人所謂叫做耶穌，你響安息日裏邊做呢樣嘢啊？去醫人啊？咁樣，咁亦有人話：一個罪人啊，點樣能夠行到咁嘅神蹟啊？聽唔聽呢啲說話嘅意思啊？就係指着耶穌，你係罪人嚟噶。你罪嘅人點可以行到神蹟啊？第一兩個指控，第一響安息日裏邊唔可能做到醫治。第二，耶穌係罪人，所以你唔可能行呢個神蹟，因為佢嘅屬靈嘅眼睛被迷遮住咗睇唔到佢唔認為耶穌係神，唔認為耶穌係主。耶穌既然係神，既然係主，佢就可以破咗安息日，因為有人稱呢。耶穌係安息日嘅主，耶穌係安息日嘅主。安息日咧係其實為佢而設嘅。聖經去教導我哋話7日工作裏邊有1日要休息，舊約嘅安息嘅規矩。因為耶穌係神，所以咧響安息日呢個安息咧係為神，係為耶穌而設嘅。耶穌就係安息日嘅主，所以耶穌係安息日主，點解唔可以做醫治嘅工作？耶穌本身係冇罪嘅，你知唔知道耶穌係冇肚臍噶？咁講我唔知，我未睇過因為佢唔係人，從呢個咩係唔好亞當就有啫，佢冇噶嘛。亞當冇肚臍，耶穌有係，對唔住講錯晒。總之咧，耶穌係冇從呢個罪人而出嘅，係聖靈感人而出嘅，咁所以咧佢係冇罪嘅，天生係冇罪嘅。第日我翻去上天家問問耶穌，可唔可以俾個肚我睇下，你有冇肚臍先啦？Anyway 講笑完畢嚇，咁所以咧佢就話咧呢班人呢班法利賽人咧，佢唔信耶穌係神，所以佢睇唔見耶穌個神性，唔認為耶穌係個主但係你睇下第31節同埋33節啦，嗰個盲嘅人話：我唔聽乜嘢叫罪人唯有真係從神差遣嚟遵行神嘅旨意，神先會聽嘅啫。因為神唔會聽罪人噶嘛，而聽嗰個人講嘅咧，知道嗰個人咧係神差遣嚟俾佢係冇罪嘅，神先會聽。所以耶穌叫我去做呢樣嘢，神一定會聽。原因就係耶穌唔係罪人。所以32節佢就話：從創世以來，未曾聽見有人把生來是瞎子的眼睛開咗，從來冇人講過，亦都冇人知道有呢件事。即係從前係冇嘅，冇一個人可以話天生落嚟去盲嘅可以睇見。跟住33節佢話：如果呢個人唔係從神嘅嚟，佢乜嘢都做唔到嘅。唯有從神嚟嘅，佢先可以有咁嘅大能可以做得到。你睇唔睇見呢一個嘅說話？就係完完全全咧，將神佢嗰個屬性係表現到出嚟。真正盲嘅咧，唔係喺我哋嘅身體上呢對眼，真正盲咧係我哋屬靈上眼睛。我哋真係睇唔見神咧，我哋就會盲睇唔見我哋前面嗰度。最可怕嘅咧，唔係我哋肉體上嘅眼睛盲咗，最可怕咧就係我屬靈咧眼睛盲咗。如果我哋隻身體上眼睛係盲咗，我仍然可以生活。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屬靈眼睛係盲咗咧，你生不如死啊！因為你係活喺呢個魔鬼所控制嘅黑暗嘅裏邊，所受嘅苦比你肉身上受嘅苦更加厲害。
所以求主嚟幫助我哋，求主嚟幫助我哋咩啊？幫助我哋能夠睇得到屬靈眼睛，睇到我哋嘅耶穌先係我哋嘅神。同埋我哋仲有一點啊，要知道點解嗰班法利賽人睇唔到咧？因為法利賽人佢係憑着自己呢個傳統，我係法利賽人，我讀聖經多過你哋啊！我祈禱，我喺十字架路上啊，我十字口路上，我大聲講啊！我驚死人唔知道，我大聲講，我喺度祈緊禱啊！我個頭上我戴嚿咁嘅嘢啊！我特登話俾人聽，我係有聖經嘅神嘅話語嚟造就啊！好驕傲，好驕傲！你驕傲嘅人係嚟唔到神嘅面前噶，唯有你在神面前謙卑，你先可以去到神嘅面前睇見神嘅大能。一個人驕傲咧，嗰個點講？驕兵必敗。你越驕傲咧，就越失敗。掂啊掂啊，我掂噶，結果就失敗咗啦。你話反而我唔得啊，我要神嘅恩典啊，神就會聽你噶吓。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你睇到嗰班本來可以睇得到嘅法利賽人，結果因為佢驕傲，嗰個本來生來係盲嘅，因為佢謙卑順服，後來就睇得到。睇唔睇呢個分別？好重要，好重要。而呢個神蹟話俾我聽一點，就係耶穌，我哋嘅神係我哋嘅救贖主。耶穌係我哋嘅救贖主，唯有耶穌係嗰個生命真理道路，唯有透過耶穌，我先可以得到救贖。耶穌嘅救贖係佢願意自己犧牲，而使到我哋響前面有一個盼望，一條唔係好多人揾得到，但係能夠通往上帝嘅家裏邊嘅一條路。因為佢嘅救贖，我哋喺罪裏邊本來沉淪嘅，但係耶穌拯救咗我上嚟。我哋本來喺一個罪惡嘅海嘅裏邊，但係耶穌嘅手喺度將我哋拉上嚟。聖經提到咧，有好多解經家都話海係咩咧？海形容咧就係喺罪惡嘅裏邊。人喺個海裏邊咧，就好似人喺罪惡裏邊。其實海好可怕，因為你唔識游水，遲早你要沉落去嘅。你識游水都會沉落去嘅，因為你要攰啊嘛。你游下游下，你冇力噶嘛，會沉落去嘅。唯有有人將你喺上面拉咗上嚟，拯救咗你。所以海係好可怕，其實真係好可怕。你識游水都死嘅，但係我哋生活而家唔係咩？我哋而家唔係好似喺呢個罪惡嘅海嘅裏面咩？我哋嘅環境唔係成日都好可怕咩？唔知前幾日又有槍戰啊，係咪啊？我哋喺呢一區成日都好似罪惡嘅喎，罪惡發生喎啊！好似上個星期啫。喺 Capitol Hill 啊，定係Broadway 嗰度啊，有人開槍啊，打死咗唔知一個又傷一個啊，因為好似已經麻木咗啦。我睇見個新聞，又死咗一個啊，為佢祝福啦。我哋好習慣性嘅喺呢個咁嘅環境裏邊咧，覺得已經係家常便飯，唔覺得係一個危險。但係弟兄姊妹，其實真係嘅，人好多時候在罪惡嘅裏邊咧，係慣性嘅，慣性嘅罪惡裏邊咧，就唔覺呢個問題嚟嘅。睇得多就唔覺得，開槍就冇事嘅啫咁樣。因為喺黑暗裏邊慣咗啦嘛，慣咗之後咧，佢就會覺得，都係一樣嘅啫。正如我哋喺黑暗裏邊嘅生活，慢慢咧，你就覺得你個標準會降低咗嘅啦。你對呢個罪嘅標準咧，已經係慢慢降低咗，可以接受噶啦。正如我哋今日睇見社會上有好多嘅嘢，我哋本來唔應該發生嘅，上帝標準唔應該有嘅，但係咧竟然覺得冇乜問題嘅喎。好簡單啊，唔好講咩啊，講大話啦。神話是就係，不是就不是啊嘛。今日聽見人講大話，佢都係為佢好啫，唔講真話俾佢，費事佢激氣啫嘛，所以咪佢咯。見唔見到個問題啊？慢慢降低啊！開槍啊！佢哋喺度燒炮仗啫嘛，
冇事嘅咁啊。我哋會慢慢接受咗黑暗所個勢力所帶俾我哋嘅環境，我哋會覺得冇所謂嘅。今日遇到有好多人喺生活上嘅嗰啲困難嘅問題，唔緊要啊，我成日都會㗎啦咁樣。不過原來佢哋未人真正經歷到上帝個光啊嘛。喺光裏邊，你會有唔一樣嘅經歷，因為上帝嘅手就拯救咗你。喺罪惡裏邊去將你拉上嚟，使到你咧唔會喺呢個罪嘅海嘅裏邊嚟浮沉。更加重要嘅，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講佢係開啟屬靈嘅眼睛，讓我哋真係可以睇得到神佢嘅屬性，以到我對神有認識。乜嘢叫屬靈啊？簡單講，屬於上帝，屬於上帝你就係屬靈啊！你離開咗上帝你就唔係噶啦。我唔需要在外表話俾人聽我屬靈，我唔需要喺度跳下咁啊，唔需要。呢啲唔係要俾人睇嘅，你真係你內心你知道嘅，你係屬於上帝，你知道嘅，你內心嗰個感覺，你知道你就係屬靈噶。所以我哋作為傳統嘅信仰嘅教會，我哋唔係常常講到屬靈咁強調出嚟。不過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不能去否認我哋唔屬靈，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哋唔能夠話俾我聽我哋唔屬靈，因為你係需要聖靈嚟帶領。三位一體嘅神，我哋經常咧會講耶穌嘅恩典，講得比較少嘅上帝嘅懲罰，更少咧就係唔講聖靈添。因為我驚咗講聖靈，驚以為人哋有啲靈恩嘅味道，其實唔係嘅。我哋都要講，只不過唔係好似佢哋講得咁樣。如果你冇聖靈嘅帶領，我哋唔知道我哋應該點行，同埋冇聖靈嘅帶領，我哋冇得到保衛。聖靈係我哋嘅保衛師，聖靈係保護我哋，見你行差踏錯，會同你提醒；見你行對住個懸崖，幾乎會衝落去拉住你。你遇到有啲咩挑戰困難嘅時候，佢會安慰你。遇到生活上環境上人際上嘅問題嘅時候，佢會透過唔同嘅渠道嚟幫助你。我哋需要聖靈，我哋需要上帝，更加需要耶穌。三位一體嘅神不能少中其中一個，否則嘅話，你所信嘅信仰就唔得完全啦。願神哋祝福我哋每一位，我哋睇得到，打開我哋屬靈眼睛，見到我哋嘅神係嗰位神係眷顧我哋，從屬靈眼睛嘅角度，同屬靈嗰個層面去同佢講：主啊，救我！我哋一齊祈禱。親愛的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日嘅信息，教我哋去向自己做一個檢討。知道呢個天生而盲嘅人，佢得到醫治，乃係因為佢順服，佢相信。雖然佢之前唔認識你，但係因為你嘅救贖大能，你讓嗰啲從來冇認識你嘅都得到上帝嘅恩典。主啊，我哋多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屬於你嘅，願意幫助我哋。打開我哋自己屬靈嘅眼睛，更深一步去認識你，同你建立更好嘅關係。以至上帝你嘅祝福繼續嘅臨到我哋。我哋犯錯時候，上帝啊，你嚟提醒我哋。亦都感謝你，我哋嘅饒恕，乃因為上帝你接納我哋嘅認罪悔改。求你嘅眷顧保守我哋。仲有我哋仰望你，在我哋有生嘅日子，趁着白日，要盡快去好好嘅工作，將福音傳俾我哋周圍嘅朋友、我哋嘅鄰居，以至遠方近方所有嘅人。求你俾我哋力量，奉耶穌嘅聖名祈求，阿門。